心心，喂，媽媽想問你嘢啊！你今日年初一返學點樣啊？返學係咪好似年初一咁嘅樣啊？心心，我想問下你啦，你今日返去有冇利是收啊？梗係冇啦，我哋都唔知道係新年，媽媽你都傻傻地。咁你返去有咩做啊？今日學校？媽媽，你都知我最叻就係咩？咪就係瞓覺咯，繼續咁樣去賣足3年365日。唉，心信，你睇下你而家個樣係點樣啊？係咪一個傻狗樣啊？心信，聽日繼續返學。媽媽，你傻咗？聽日我屋企有人嚟整嘢，我喺屋企看門口。唔好啦，你聽日返學啦，唔係你嘈到人。OK？